眼內有塵三界窄，心頭無事一床歡。大家好啊，我係阿金，歡迎走入你和我的故事。你自己或者身邊有冇朋友搭小巴嘅時候係好驚同司機嗌落車嘅呢？我聽過有人話佢寧願搭多幾個站行翻轉頭，都唔肯開口講一句唔該有落。有人話佢會喺心入面排練10次，等個司機望到後鏡嘅時候先敢細細聲講。仲有人話佢會等另一個人嗌落車，然後偷偷跟住人哋落車，就算自己其實要再行多10分鐘都唔理咁多。明明只係一句說話，但對於某啲人嚟講，嗌落車呢2個字好似要佢企喺舞台上對住成千人演講咁困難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故事，故事嘅主人翁叫阿木。阿木自己呢，其實唔驚嗌落車，但阿木知道有一個人會驚，佢係一個同阿木住埋喺同一區嘅 KOL 阿希。阿木好耐以前已經喺 IG follow 咗佢，阿希成日都喺 IG post story， 內容其實都好生活化，有時講下屋企，有時講下前男友，有時可能純粹想 post 下自己嘅 OOTD。有一次阿希出咗個 story 寫住，知唔知每個 I 人都好驚嗌落車，嗌親都要鼓起勇氣，每次都要深呼吸先講到唔該有落，仲要驚死司機聽唔到。阿希平時都好中意表現自己，但又話自己只係外表好醫，其實內心好哀好內向型。阿木嗰陣睇到笑咗一下，心諗其實外向內向都係人，現實生活中都會有各式各樣嘅掙扎。一個小小嘅題外話，我有個30幾歲嘅朋友，佢嘅掙扎係由細到大都好驚落樓梯，上樓梯佢就唔驚，但係每次落樓梯都要扶實啲嘢，一定要逐級逐級慢慢落。有幾次佢仲行行下突然捉實我添，唔知你身邊有冇人都係咁呢？言歸正傳，直到有某一日嗰晚，阿木搭小巴返屋企，上車嘅時候，阿木見到第2排坐住個女仔，戴住口罩，都知係個靚女，仲覺得好眼熟。呢個女仔坐咗喺靠窗嘅位置，好似有啲坐立不安，因為阿木坐喺佢後面。見到呢個女仔擔天望地，不停咁望出車窗，又望下司機，又拎起電話睇下，又放低，有時仲自言自語添。男人就係會咁，老豆老母叫極你都可能唔會理，但係靚女有少少動靜就已經好有存在感。然後阿木認出佢就係嗰個 IG story 入面話自己好驚嗌落車嘅 KOL 阿希。阿木個心突然間跳快咗，唔係因為見到靚女 KOL 嗰種興奮，而係阿木知道阿希而家可能好緊張。阿木知道阿希同自己住埋同一區，因為阿希有時出過啲日常生活嘅 post 都係喺阿木屋企附近。阿木大概知道阿希應該喺邊個站落車，阿木估緊應該同自己差1至2個站啦。然後阿木心裏面開始有個掙扎，我應唔應該幫佢呢？斷估我都唔會扮 friend 坐過去同佢講，我知你住附近嘅，我幫你嗌落車啦。阿希實覺得自己係變態佬啦。再退1萬步咁諗，就當阿希當自己係粉絲先算啦。佢會唔會覺得反感呢？佢會唔會覺得我喺度扮好人？佢會唔會覺得我侵犯咗佢嘅私人空間？佢會唔會其實今日心情好好，準備好自己嗌落車，但我走過去扮型，反而令佢更尷尬？阿木諗咗好多嘢，由佢可能會細細聲多謝我，到佢可能會覺得我多事，中間嘅可能性，阿木全部都諗晒。然後阿木諗起心理學入面有個詞語叫旁觀者效應，即係當有人需要幫助嘅時候，在場嘅人越多，每個人出手相助嘅機會反而越低，因為大家都覺得應該有人會幫手嘅，或者如果我出手會唔會好奇怪？阿木嗰刻就係嗰個旁觀者。阿木知道阿希需要幫助，但阿木驚自己做多咗，做錯咗。我哋成日以為唔幫人係因為冷漠，但心理學話俾我哋知，好多時候我哋唔出手係因為不確定性，我哋唔確定對方係咪真係需要幫助，我哋唔確定自己嘅幫助會唔會被拒絕，我哋唔確定自己做嘅嘢係咪啱嘅。呢種不確定性會引發一種叫評價恐懼嘅心理反應。我哋驚俾人覺得多事，驚俾人覺得扮嘢，驚俾人覺得唔識做。
所以我哋往往會選擇咗乜都唔做，然後等到落車之後，又可能會一路行一路諗，我啱啱係咪應該幫佢呢？嗰晚阿木喺小巴上面就係咁樣，車一路行，阿木一路諗，阿希應該就快到站啦。喺嗰幾分鐘入面，阿木喺心入面同自己講咗好多嘢。阿木問自己，我係咪驚幫咗佢之後，佢會覺得唔知我想點，然後兩個都尷尬到世界盡頭呢？我係咪驚自己好心做壞事？我係咪其實只係懶，唔想出聲？定係我其實自己都喺度驚緊呢？有啲嘢好有趣。阿木本來係一個唔驚嗌落車嘅人，但喺嗰一刻，阿木發現自己都喺度掙扎。阿木掙扎嘅唔係嗌唔嗌落車，而係幫唔幫人。原來當我哋要突破自己嘅舒適圈去幫人嘅時候，我哋自己都會驚。喺身心靈嘅角度話俾我哋知，呢種驚其實係自我保護機制。我哋嘅心靈同我哋嘅身體一樣，會自動避開一啲可能會受傷嘅情況。但係如果我哋永遠都只係保護自己，我哋永遠都唔會知道幫人嗰種感覺可以有幾溫暖。車繼續行，阿木喺度估，如果而家唔幫手，阿希可能會自己硬住頭皮嗌落車，不過會飆晒冷汗。又或者阿希會忍到過一站先落車，然後行回頭路，走翻轉頭。阿木有呢種推測，係因為阿希喺 IG 入面寫過，喺差唔多到阿希個站之前冇耐，阿木大聲同司機講唔該，前面有落。然後阿木又細細聲，一邊自言自語咁同自己講，但一邊又想坐喺前面嘅阿希會聽到落車落車，冇嘢好驚。阿希肯定聽到阿木嗌落車，但係阿木唔知阿希聽唔聽到後面嗰句。阿木只係見到阿希本能反應咁微微擰側咗少少。其實講完之後，阿木嘅感覺係好簡單、好平常、好普通。但係阿希落車之前，阿木好似隱隱約約聽到佢講咗句唔該晒，就係呢3個字。阿木嗰晚行翻屋企嘅時候，成個人好飄，唔係因為阿木自認為做咗咩偉大嘅事，而係因為佢知道自己冇錯過做一個可以幫到人嘅機會。佛經入面有一句我好中意嘅說話，但願眾生得離苦，不為自己求安樂。意思係但願所有眾生都可以脫離痛苦，唔係為咗自己追求安樂。我以前覺得呢句說話好行，好似要犧牲自己先做到。但係呢個故事話俾我哋聽，其實唔係幫人唔一定要做咩大事，可能只係幫一個人嗌一聲落車，可能只係一個眼神、一個微笑、一次舉手之勞，甚至係張口之勞。而且幫人嘅時候，我哋自己都會得到啲嘢。我聽過有心理學話，幫人會釋放催產素，令人感到溫暖同連結。另外，身心靈亦都話過，幫人係一種能量交換，你付出嘅善意會以另一種方式翻嚟。而我覺得最簡單嘅解釋係，幫人會令你開心。所以如果你下次喺小巴上面見到有人好緊張咁望出車窗，不停拎起電話又放低，成個人都縮埋一嚿，你可能會諗佢係咪需要幫助？你可能會驚，如果我幫手會唔會好奇怪？你可能會猶豫，佢會唔會覺得我多事？我想同你講，幫下人都冇壞嘅，因為你永遠唔會知道你嗰一次我幫你對嗰個人嚟講，可能係嗰晚最大嘅安慰。而且你自己都會覺得，原來做一個溫柔嘅人係一件咁好嘅事。但願眾生得離苦，不為自己求安樂。唔係要你做聖人，只係想你知道你嘅一小步可以係人哋嘅一大步。今次嘅故事就分享到呢度，我係阿金，多謝你走入呢個故事。如果你喺故事入面找到一點共鳴，歡迎訂閱、留言、分享、讚好，我哋下次見。